呢個碧姨話呢，有冇香港人教我喺小丸嗰度買嘢？我完全唔識啊！阿梁仔關注阿碧姨啊，梁仔唔好買住啊，唔好買住連咪啊！阿碧姨，關注阿碧姨啊！喂，你好啊！喂，小圓姐姐啊，老實講係咁樣嘅，即係我係最近咧先至睇你直播嘅，因為我家婆之前啊，即係我哋即係同我哋一齊住嘅時候咧，咁佢咧就日日都會睇你直播噶嘛。哦，你可唔可以講嘢慢少少啊？夜又睇，係啊，佢真係日又睇夜又睇噶，跟住屋企啲家頭細務佢都唔做噶。咁其實咧，我又唔係話詆毀佢嘅，係咪？即係我只不過係咁講下，即係我今日連上嚟咧就係話，即係想講係咪？其實佢啊都已經退咗休啦，係咪？即係佢即係佢去做嘢啊，又有5000幾蚊咁樣，再加上啊，我家公咧，你可唔可以講嘢慢啲啊？我台山人嚟㗎。哦，你台山人，台山人。係。會山岸嚟嘅。你講。咁即係佢，即係加上我家公之前死嘅時候啊，咁佢就已經，即係我家婆佢好自私㗎，佢就將啲錢咧全部都立晒喺自己嘅手上面啊嘛，即係可以講話咧，即係佢大把銀紙使嘅，即係打跛腳都唔使憂嗰種啊。明白。咁即係老實講啦，係咪啊？咁我家公依家咧都已經死咗啦，係咪啊？咁佢就得我老公一個仔，咁係唔係應該要對我哋寬容少少咧？嗬？即係我唔係話講是講非啊，即係你聽我把聲都知道啦。即係我係嗰啲即係比較即係民主嗰啲人嚟嘅，我唔係話嗰啲惡死能登嗰啲嚟嘅。咁即係我知道佢依家咧都喺度睇緊你直播間。係啊，我係台山人嗰個平凡人係啦，你都聽出啦係咪？係咪老鄉啊？我唔知咩叫平凡啊。平凡啊，平凡人啊，嗰度嗰個平凡係一個村嚟嘅係咪？唔係，平凡人係嗰我見人哋評論嗰度嘛，咁後尾咁即係我知道佢咧就依家咪喺度聽咧你直播嘅咩，所以我連上嚟咧，其實我唔係話想詆毀我家婆嘅，我即係因為我依家即係有 BB 啦，咁我就想話咧，你同埋你直播間嗰啲人可唔可以幫我評下你咁樣？點評你？因為係啊，因為依家佢將我哋住嘅嗰間屋啊。佢竟然趁我翻去照顧我老母啊，即係我親生阿媽啦，即係佢就自己自把自為啊，就偷偷地將我哋嗰間屋啊賣咗佢啊，買成個月啦，咁而且咧賣咗俾佢嗰啲遠房親戚啊，佢又唔肯認話嗰啲係唔係佢親戚嚟嘅喎，我就係想問下佢有冇良心㗎？點解會賣咗咧？咁哎呀，就係咁樣，即係哎呀，點解會賣咗係咪？我就同你講啦，係嘛？即係其實咧就係佢小氣，因為我點解話佢小氣咧？因為當時我同我老公兩個人結婚嘅時候咧，我哋已經講好咗噶啦。我話即係嗰層樓以後咧就係我同埋我老公兩個人住嘅啫，因為我呢個人咧有嗰啲潔癖㗎，我唔係好習慣同啲其他人住埋一齊㗎，即係我會有嗰種。即係好似平時你見到曱甴啊，會起雞皮咁樣，我會有嗰種感覺㗎。即係你淨係可以接受你同你老公一齊住，係冇錯，唔可以接受任何人。可以咁講啦。反正我接受唔到同我奶奶一齊住啦，就係咁簡單。人家話相處好從住難啊嘛，係咪？明白。咁而且係啊，咁而且當時啊，佢同我家公咧兩個人咧，即係牙擦，即係已經係。講咗應承咗話，以後呢間屋咧就係屬於我哋兩公婆住嘅，佢哋係絕對唔會過嚟我哋呢度嘅，話要俾足晒空間我哋咁講。咁但係咧，我真係估唔到啊！即係我同我老公咧，先至結婚1年左右啦。咁我家公咧，佢就心梗啊，就走咗啦嘛，即係死咗啦。咁佢咧就話佢唔想自己喺村入邊住，但係其實我啱先都講啦，係嘛，我都係台山人嚟嘅。我亦都係隔離，即係唔係好遠嘅啫，係咪中山坦洲呢邊係咪？咁我老公咧我同你好近嘅，我唔係同你好近，係你中山坦洲，我中山民眾嘅。都唔係話好遠啫，個零鐘咁樣咯。依家有坦洲快線啊嘛。咁你話啦係咪？其實大家都係即係其實都係農村係咪？咁我就唔知道點解佢要搞到咁複雜啦。咁
本來一個人喺鄉下嗰度住咪仲好，又冇網管啦，係嘛？即係好似啲冇掩雞籠咁，想去邊就去邊。即係佢係坦洲村入邊係咪啊？係啊，村入邊啊。咁跟住咁佢，因為我哋係喺即係出邊呢度啊，喺陽光花園嗰度買噶嘛。你唔好講邊度？你死火！仲有個陽光花園先嘅，你哋坦洲。好啦。咁係啊，咁我老公咧就係都叫佢啊過嚟一齊住喎。咁點講咧係嘛？即係話晒咧都係生我老公出嚟噶嘛，話晒係我老公個阿媽。咁我係啊嗰個硬鳩咗，係啊嗰個坦洲真係好山卡拉地方㗎，我都冇話咩啦，係咪啊？咁後尾佢過嚟呢度住，咁雖然話我個人咧，即係當時我係好唔開心，但係我都接受咗，我都同意咗嘅。咁但係而家咧，即係我外家嗰邊啊，就出咗少少問題啊嘛，即係我阿媽嗰邊啊，出咗少少問題。咁我細佬即係佢喺出邊做生意啊嘛，咁啊蝕啊嘛，咁蝕咗之後咧就屋企好多銀紙都已經貼咗入去啦。咁再加上咧即係佢依家已經將佢自己住開嘅嗰一套屋啊，就已經賣咗出去啦嘛。咁買出去之後咧，咁因為人家話貧賤夫妻百事哀啊嘛，我嗰個弟媳啊，即係我細佬個老婆啦，佢咧就嫌棄我，係啊，佢就嫌棄我細佬，跟住佢就即係帶埋個女咧就翻自己外家，同我細佬就離咗婚啦。咁點算啊？你細佬？咁我細佬冇辦法咧，男人係咪做即係人有三衰六旺，咁你有時候衰咗就要認噶啦嘛，係咪啊？咁冇理由咧就拖累人哋啊。咁係出咗去打工定係點樣啊？定係等住你打救？咁啊唔係，我細佬唔係嗰啲咁唔上進嘅，我細佬自己出去打工嘅。咁但係我細佬依家仲爭出邊成30萬嗰啲街數啊！咁你知道嗰啲人啊，即係爭人銀紙嗰啲人唔係人咁品噶嘛，係咪啊？咁所以即係就連我阿爸佢咁大年紀，佢自己都識諗啦，係嘛？佢依家咧就喺出邊嗰度咧都有出去打工，然之後就幫我細佬還嘅。即係好少翻屋企咯，咁所以咧我阿媽即係我阿媽點講咧？係咪我哋台山嗰邊咧？因為有啲人咧，佢為咗慳銀紙啊，佢就冇買嗰啲養老金嗰啲咁樣養老保險咁樣嘅，所以咧我媽係冇嗰啲養老保險，亦都冇嗰啲退休金嘅。明白。係啊，即係唔似我哋中山個個都有買嗰啲養老保險，同埋都會有嗰啲退休金。咁再加上我阿媽身體又唔係咁好啊嘛，咁所以咧我就想話咧，就係想即係我阿媽係咁講，佢就話想將屋企即係嗰間屋啊，即係我老豆同埋我阿媽住緊嘅嗰間屋，就將佢咧租咗出去，咁樣咧就可以即係有啲銀紙入啊嘛。因為其實我哋喺鄉下咧係住喺縣城噶。台城啊嘛？唔係，即係我哋每一個村佢都有一個縣噶嘛。知道啦，住喺城市。唔係叫城市，反正就係你哋嗰度有嗰啲台山人，佢哋應該聽得明嘅，即係去當時啊，另一地方，即係我哋係咧縣城嘅咧。聽得明啦，佢哋聽得明，我聽唔明啊，佢哋聽得明就得噶啦。在響宋江鎮寧啊嘛，我屋企在響宋江鎮寧賣噶嘛。我都唔知佢講乜鬼。係啊，咪就係嗰度咯，係咪啊？咁買咗，咁後尾佢就話想幫補下啊嘛。咁我覺得我阿媽同埋我阿爸佢哋咁樣嘅諗法咧，即係比較好一啲噶，唔似得有啲老人家，即係啲細路啊，做一啲咩錯事啊，或者係點樣就喺度即係一直喺度講啊嘛，係嘛？咁後尾咁所以咧，我阿媽咧就話想搬過嚟我哋屋企度住。咁但係咧，我阿媽搬咗過嚟之後啊，我嗰個家婆咧就好計較啦，就開始好計較啊，樣樣都好計較。你又係坦州噶，我又係坦州喎。我唔識講坦州話噶喎。我唔識死你聽，你唔識得講，你咪講喎。你冇嘈啊！你又係坦州噶？我聽唔明你講咩啊？你係邊條村啊？我聽唔明你嗰啲口音啊！黐線，嗰啲圍村音嚟嘅。唔係啊，我同你講啊，你海山啊，你山奶，你唔覺得山卡拉？你竟然話坦州山卡拉，你起碼近住珠海啊？唔係啊，佢成制啊！你唔好嘈啦，成制啊！落雨都落雨，你冇浸水咩？個口水咁多，浸都浸死你咯！
你識唔識講嘅台山話？你咁講嘢㗎？你凱江話嘅，你真係唔驚得罪人㗎喎。你個咁散啊，我呢個你冇出似一嚟啦，真係事啊！啦。你講我跟你乜鬼講啊？啊，我跟你講啊，上邊嗰個講嘅，我咪好話同你講回山攤話喎。就散卡啦，上邊個頭咁大嗰個，你唔知你唔好嘈回山嘅係回啦嘛。山卡拉，攤做嘢係回山卡拉啫嘛，你連邊唔散卡啦嘛？都散卡拉，我一直都話散卡拉。咁你又嫌慳就散卡啦，你仲教佢作死嘛你？我都冇話作乜你死啊！我只不過話真係家婆我入面唔着嘅啫嘛，係嘛？係我家婆啊嘛，係我家婆嗰陣嫌棄散卡拉啊，唔想話散卡拉對方字啊，要出嚟同樂字啊。自閉啊！你入到嚟講到咁多口水啦，財源拜拜，我落同你去而家啦，講啊，你細。揀下面嚟嗰咁散白州啊，真係。揾二租啊，咁三百啊！散卡拉你估仲假過你估會係唔出佢啊？邊嘛？會演出邊嘛？大把人咧散你嘅華僑佬嘛，閪都唔係華僑佬。嗱咁，哎呀唔好嘈啦，最緊要係解決我哋屋企件事知嘛？啊，咁你又快明白啲啦，左頭左勢嘛。我唔係你下邊嗰個，你唔識得講佢哋家鄉話，你講乜鬼喺度啊？唔係啊，咁即係跟住咧，即係依家係咁樣啊。咁我嗰個奶奶咧，佢就點講啦，係嘛？咁佢係住一間噶嘛，我同我老公同埋個仔啊就住一間，因為我個仔咧好細個噶嘛，冇理由自己一間房嘅，驚佢晚黑嘅時候啊，即係發咗口夢之類嗰啲啊嘛，驚佢驚啊。明白。咁後尾即係我阿媽啊，佢因為佢身體唔係咁好噶嘛，佢有嗰啲肺結節㗎，咁所以咧我就去買咗1萬蚊嗰啲蟲草咯。你幫襯我買嘅？唔係，唔好意思，你呢度係有得買，我知道嘅，因為有睇過，但係我唔係話信唔過你啊，即係之前咧，我即係個朋友啊，佢就介紹我啊嘛，唔使解釋啦，唔使解釋啦，你唔喺我度買，你直接講啦。即係係啊，我就喺藥店買嘅，咁我明白。下次我就幫襯你，我就幫襯你。你做我。咁後尾我咪又買一啲蟲草啊，跟住又買啲燕窩，跟住咧仲有買啲海參啊嘛。冇啊，喺嗰度藥店買嘅，因為個朋友用開，佢話好啊嘛，佢話嗰個藥店嗰度啊有嗰啲咩。唔好喺嗰度推人哋啲藥店，講翻你自己嘅咁嘅。咁後尾即係買咁多好嘢翻嚟啊嘛，咁嗰啲海參咧，我阿媽煲湯嘅時候咧，又有俾我家婆飲嘅，我哋係大家一齊飲噶嘛。但係咧，嗰啲燕窩嘅話，你知道燕窩係比海參貴噶嘛，即係好多嘅。咁又美容養顏成噶嘛。咁跟住咧，我阿媽就見我做嘢咁辛苦啊，佢就諗住話即係俾我食咁樣。跟住咧，我阿媽就啲燕窩係你買嘅，我買嘅。你買咁，你阿媽燉咗俾你食，冇燉俾你家婆食係咪？係就係我同我阿媽偷偷地即係我哋已經係匿喺廁所嗰度食噶啦。你都算抵死啊！我話俾你知，你咁樣即係我唔知點講你啊，姐姐。咩屎坑嗰度食？係啊，你話啦係咪？即係已經咁隱蔽啦，咁點知我家婆我唔知係佢係聞着啲味啊，定係點樣？咁啊佢見到啊嘛。食屎食着豆就係咁樣，我同你講。係啊，咁後尾啊，咁佢發現咗啊嘛，咁佢又好小氣嘅喎，即刻咧就問我老公啊，就攞翻佢嗰個退休工資卡啊嘛。哇！你知唔知啊？即係佢真係好陰濕咯，係咪啊？即係我哋喺廁所食，佢又知，跟住食一少少啫，係咪冇俾佢食啫？即係講老實嗰句啊，食多一啖啊，都唔會話生多幾嚿肉啦，係咪啊？咁佢就係阿姨，你匿喺廁所，你就唔覺得自己陰濕？點會陰濕啫？係咪啊？頂多咪有少少味，我哋開住抽風食噶嘛，咁大聲，而且食得咁細聲，佢都可以聽到喎，擺明啊就係嗰啲。哎呀，我都唔識講佢啦，即係有心裝你啊，係咪啊？係啊，我都覺得佢係有心裝嘅，佢一定係專登嘅，喺佢嗰啲咁小氣嗰啲人啊，我都凡事斤斤計較。明白。你咁大方嗱，你買燉到啲，你阿媽燉燕窩時，你阿家婆知㗎，你燉㗎嘛？哎呀，即係你知道燉燕窩唔使燉幾耐啊，10零分鐘就得㗎啦嘛，係趁佢去買餸嘅時候㗎。都點知佢可以有回馬槍咧？咩叫做陰濕啊？咁我阿媽都係，因為我係我阿媽個女。燉你兩仔乸食，留低唔俾你家婆食喎。怪得話唔你家婆賣咗間屋啊，我都賣咗佢。
你有個小毛，其實有幾大件事啫係嘛？只不過係少少燕窩啫嘛，即係搞到家嘈屋閉咁，何必咧？所以我就話何必你又做咩你唔分啲俾人哋食咧？咪就係咯。咁嗰啲咁好嘅嘢，即係人家話唔係話，即係人哋話食一啖咪少一啖噶啦嘛。咁我媽邊有諗咁多啫？一個鄉下人係咪啊？佢最簡單最純樸嘅諗法就係個女咁辛苦，就係想俾個女食多少少，等個女咧補下咁樣啊。有冇問你一個問題？你都唔我問你一個問題。你講。點解佢個家婆嘅退休金嘅卡喺佢嗰度，還是喺佢老公嗰度嘅？喺我老公嗰度啊嘛。點解喺你老公嗰度嘅？咁佢就係得一粒仔啊！佢老公又死咗啦，即係我家公啊！我家公又死咗啦。咁佢一個老人家，咁佢唔俾個仔俾邊個啊？佢俾你個仔，你個老公有冇俾家用你啊？咁梗係有啦，老公唔俾家用我就係照顧頭家，我自己出去打工啲錢啊用晒喺屋企咁啊好蝕底。我問問你先啦，你個家婆嘅退休金俾你老公，你老公又俾你，你就買海味，點解你唔俾得你家婆飲先？我問問你先啦。有個人喺度發瘟啊嚇到你死，變態嘅，佢攣咪上嚟做乜鬼啊？啱先有個人，你話係嘛？佢係食自己嘅公豬啫噃，你都唔俾佢食，你真係假㗎？乜你咁講嘢？你佛山人嚟嘅咧，我之前都喺佛山住過嘅咧。我話你咪你我咪佛山好、順德好、雍貴好、恆泰好啊，還中山好。佢呢啲嘅係咁湯嘅噃，佢嘅俾公豬你個家你老公係咪先？你老公就將啲家用俾你，點解你買嘅嘢係唔預嘅一份先？唔係我唔預，唔係我唔預佢啊，係我阿媽佢煮嘅時候就係齋煮2份啊嘛。咁我阿媽身體唔好，冇理由叫我阿媽唔食噶。咁而且我阿媽一片好心，佢係諗住話我做嘢辛苦，咁佢想幫我補下咁。如果我即係唔飲，就係俾個家婆飲嘅話，咁到時我阿媽咪會傷心咯。咁係咪會影響到佢身體健康啊？你燉3碗得唔得？點解要係2碗呢？咁我阿媽嗰陣時冇諗咁多嘛，係嘛？咁我家婆又去買餸咯，咁佢咪燉點解你飲行嘅？你唔知又唔係我燉嘅？你飲行嘅，你可唔可以2碗係溝開3碗俾佢用啊，俾佢飲啊，分開3碗得唔得？唔係啊，你係有心就有心。唔係啊，你哋平時自己燉嗰啲燕窩啊，係嘛？咁我問你啦，咁啲少咗嗰啲即係啲量啊，嗰啲功效都唔一樣噶嘛，係嘛？咁啊嘥料係嘛？再講啦，下一次再飲都得噶啦，係嘛？咁呢次我媽燉2碗啫，下一次咪叫佢燉3碗咯。講你多呢啲係由你踏入廁所食你就係唔想俾個家婆飲，一句講晒。等我講，我都覺得係。等我講一句，由你踏入廁所食茄茄嗰一下開始就已經唔啱啦，攬埋個兜燕窩入去廁所。我都係為咗我阿媽，即係為咗我家婆着想咋，因為我阿媽就係燉得2碗，係咪啊？我唔想佢哋啊，即係兩個即係親家啊，即係見到面咗咗，尷尬啊嘛，係咪啊？到時候你話咯，2碗咁3個人點分咧？你唔好咁激動，由你攬埋嗰兜燕窩入去廁所一齊吔嗰陣時，就已經係唔啱啦，啱唔啱啊？等佢講埋先，我想聽聽佢究竟係點樣俾佢家婆買嘅落，我想聽埋呢樣嘅嘢。你點樣係啊？我都想聽聽啊！點解你會俾你嘅家婆買件落嘅？係咁樣嘅，咁佢嗰陣時咧，即係佢咪喺嗰度啊！即係我咪話㗎係嘛？佢咪好陰濕嘅，見到我哋食燕窩啊，即刻咧，即係知道，即係話我唔俾佢食咁樣啊！咁咪問，咁咪喺度含沙射影啊，指桑罵槐咩？咁跟住咧就講啲好難聽嘅説話啊嘛，又話咩捉隻老鼠入米缸啊咁樣，又話即係當我阿媽係老鼠啫係咪啊？咁我阿媽本身啊就肺結節啊，身體唔好噶啦嘛，邊受得咁嘅刺激啫係咪啊？咁當場咧就激到佢啊，就差啲又暈咗啊嘛！咁後尾佢又受唔到啲咁嘅氣啊，咁佢又搬咗去我阿爸嗰度住，即係我阿爸咪喺出邊打工嘅，佢喺出邊有租嗰間屋噶嘛，就去嗰間屋嗰度住咯。咁我阿媽咧，即係可能俾佢激一激啊之後啊，就因為一碗燕窩搞出嚟嘅大頭佛，其實我家婆佢讓一步咧就乜鬼事都冇噶啦。咁後尾搞到我阿媽，佢咪後面啊咪查出個腦嗰度咧有條血管啊就塞住咗，即係唔通啊嘛。明白。哎呀，你話啦係嘛，咁陰公，咁哎呀都係我家婆做嘅錯事啊嘛。咁我係佢新抱，我應該要幫佢彌補下噶係嘛。咁我咪去照顧我阿媽咯，即係粗身大細仲去照顧我阿媽啊。咁我就想話，
叫我老公，我話老公你同你阿媽即係我家婆啊講下道理啦，係嘛？咁因為咧因為我阿媽呢種狀況啊，我啱先咪同你講咗嘅係嘛，即係個血管嗰度啊塞咗啊嘛。咁我阿媽咧就唔想話同我家婆嘈，因為咧人家話即係家衰就口不停啊嘛，佢唔想同佢咁樣即係一般見識啊。咁我細佬咧，咁你阿媽我個細路，你阿媽住你阿媽嘅，你住你嘅咪得咯？咁唔得，咁我要去照顧阿媽噶嘛。阿媽佢係喺我哋財城嗰度，即係我老豆啊，係喺財城嗰度打工噶嘛。咁我梗係要翻台城嗰度照顧佢噶嘛，咁都唔啱噶係嘛？我哋屋企係喺坦洲呢邊噶嘛。咁你點啊？咁你咁我咪翻去照顧我阿媽咯。咁即係我個細路仔啊，咁佢又係慢慢大個啦，係咪？咁我就話啦，係嘛？咁哎呀，其實咧，實在係即係點講啦，係嘛？我哋鄉下嗰啲村屋啊，即係坦洲入邊啊，嗰個村啊，嗰啲村屋啊，即係都唔係話好差嘅啫。即係都住得下人咁樣嘅，係嘛？咁如果租出去都可以值幾百蚊紙咁樣，咁我就話咧，就叫佢勸佢阿媽，即係搬翻去坦洲嗰入邊嗰度住先，即係搬翻去村入邊住，就唔好同我哋住陽光花園啦。即係咁啊，等我將我阿媽從台城嗰邊就接翻嚟我哋屋企，因為我阿爸去打工，佢冇時間照顧我阿媽噶。你即係你叫你家婆翻去坦洲啲村住。然之後就住嗰個你阿媽住嗰個小區，係咁啊，大家都方便啦，係嘛？起碼都係一個城市啊嘛，係嘛？如果我家婆佢真係萬一有啲咩冬瓜豆腐頭暈身慶咁樣，我跑過去都快啊嘛。我有問題，點解你唔翻？直播間嘅人咧，你唔好講人哋喺邊條村啊！有啲人已經知道咗你啊，你唔好應該講你自己坦洲嘅，你都戇居噶咯。係咯，咁你點解唔翻坦洲？你奶奶點解唔搬去花園大廈住啊？係啊，咁點一樣咧？係咪？即係佢喺城，即係點講咧？佢喺我哋小區嗰度住啊，佢冇咩識嘅嗰啲人嚟㗎。人家嗰啲。咁佢喺翻鄉下嗰度住咧，起碼隔離屋嗰啲啊，可以同佢傾下偈啊嘛。老人家啊，最罩忌就係太孤獨噶啦，孤獨就容易出問題噶啦。姐姐，我問你一個問題，你答我先啦。我問你一個問題，你答我一個問題。我話你奶奶點解唔去花園大廈住？你同你阿媽搬去坦洲住？我淨係問你咁簡單。佢點會搬去坦洲咧？佢奶奶肯定唔可以過人哋嘅祖屋住啦，戇居啊，俊仔你又。我唔係啊，啱先我都回答你呢個問題啦。你聽咁樣空氣清新啲啊嘛。我咪同你講咗咩？我話因為我奶奶佢本來咧，即係我家婆啊，佢本來咧就係坦洲村入邊嗰啲人嚟嘅。咁隔離屋嗰啲啊，全部都識嘅。咁佢翻到去嗰度咧，大家咧都可以有講有笑。但係如果佢嚟我哋小區嗰度住咧，得佢一支公嘅啫，咁啊變得孤獨積啦。因為孤獨咧就容易出問題噶啦，到時候就好多嗰啲咩老年痴咩嗰啲啊，係咪啊？哇，好毒啊，好毒啊呢招！咁你講。喂，靚女，咪住。我只不過以事論事。聽定先，靚女，我同你講啊，你啲咁嘅嘢，我同你講啊，住書住嚟兩劑乸都係咁嘅樣，所以我同你講啊，你兩劑乸都係同埋嗰個啱出嚟嘅醋啱嘅醋錯。人哋個家婆出晒錢，你仲去包裝人哋，攞人哋啲錢嚟食宴喎。其實我同你講，你兩劑乸狗都不如，我可以明確話俾你知。嗱，你所以今時今日你上嚟。你上嚟呢個直播間，其實你就成身眼喺度㗎啦，話俾你知啊！個家婆肯定睇到晒問題，全部即係睇到你兩劑奶嘅質素太差啦，好唔好？明白未？你應該絕對喺度大條道理講，又話喺農村生活喺如何，其實你就一直都係想接個老母翻，唔係，住緊就趕個家婆走。呢個上邊個姐姐應該係我哋包咩叫我咧？忠實粉絲嚟嘅，你唔係近來聽噶啦，因為你其實你做女人，你真係你做得對㗎，我一聽到嗰啲事件咧，我又好反感嘅，話俾你知啊！阿輝哥，你聽我你講句先。死人生魚輝，你個嘴都唔知點解咁臭嘅，係咪食得多嗰啲臭鮑魚、過期鮑魚係嘛？你咁樣你俾幾分鐘時間我？聽我講先啦。輝哥坦，因為佢嘅即係咪話叫報應啦？我覺得即係事好快就有
即係有佢唔想見到嘅結果，等佢講埋先，睇佢家婆點解會賣嘅落先。我想聽呢樣嘅嘢。你不如等佢聽埋先啦，佢有排輝。掠啊，嗱嗱聲叫佢講咗佢啦。其實我哋都知得幾正㗎啦，講真啦，有乜嘢啊？因為一多嘢已經人哋個家婆已經睇到問題啦，好唔好？人哋幾廿歲唔係死㗎，好唔好？你連食得多嘢啱我啲錢，用我啲錢喺度，連我都撇埋開。你睇佢講埋佢先。唔係啊，小毛你哋你誤會咗啦，叫佢嗱嗱你真係聲講下佢3分鐘鬼之內得三分，講唔到。我得我做乜俾你啊？我派嘅街坊我都唔俾你，我話俾你知，我送出出邊我都唔俾你，一個仔係點啊？唔係一個仔輝哥，死唔到㗎。你輝哥你冷靜啲先，俾佢3分鐘一定要講晒。你點解解就係啦，你咁你趕住去投胎咩？你講嘢咁鬼快咁鬼毒做乜嘢啫？係嘛？以小人之心度君子之腹，我都未講完係嘛？我只不過係而家先俾我媽。你使乜講啊？我已經知道你後邊乜嘢㗎啦。咁你知道咁你屙多屎出嚟睇下我。你仲使你講？我而家係想問你解決咩問題？你講啊！唔好喺度嗌交你係我啦！肚裏邊嘅蛔蟲啊！要唔要食咧？杜同丸杜瓜你出嚟啊！我聽日去屙多 care 睇下有冇唔幾條係，我哋唔喺度嗌交嘅。阿你食屎啦！道遠涼瓜，我做乜唔知呢？你哋江門五一地區，我邊個地方唔熟？你咪去熟啦！你咁熟嘅話，你去住啊嘛！整個江門地區，我做咩唔熟？你話俾我知邊個地方唔熟？我我噏唔出嘅。哋台山係江門嘅咩嚇？依家先屬江門嘅，但係我哋台山係自己台山嚟㗎，好似你哋坦洲，好似你哋咩台山台城啊嘛你唔好喺度講埋晒咁樣係咪分析我話俾你知啊！有個台城啊？你哋你嘅嗰邊講台城啊？見乜鬼樣？係咪你貓樣係咪？你個死人爛鬼冷靜跛，啲好冇啊？個屎水產跛，我話俾你知生蛇㗎你啊！你買檔啊，跛個頂頸住先。你啦住啦，你周身屎喺度，人哋我唔俾你住咯，你講咩啊你？過馬路先，跛哥，等佢過馬路先。咪就係啦，啱先我都心平氣和，我係都要激我先得嘅。周身屎仲喺度大聲，我就踢埋你落去啦。頭啦！我依家咁慘咧，你仲喺度咦吟吟？點解呢啲係咪就係將自己嘅幸福快樂建立喺人哋嘅痛苦你哋信唔信踢你落去啦？你咁叻噶啦！你有數得啲，個個都有數得啲。你做態度唔好唔踢你落去啦！你信唔信啊？你態度好啲得唔得？你點跳落去啫？你態度唔好你差唔多嚟啊！你腳踩落屎坑嗰度未伸上嚟係咪？輝哥，等佢講佢家婆點買屋先，你冇咁快等。嗱，報應嚟嘅啫。咪就係啦，冇文化，你未講完喺度插你以為插你老婆西咩？喺度咦沉。你問你插你老婆嘅時候，都要問下你老婆制唔制嘛？唔係開個頂先啦。係咪可以俾我講啊？你講。咪就係啦，真係咁鬼煩嘅。咁其實我阿媽咧，佢都唔係話嗰啲小氣嘅人嚟嘅。關鍵咧就係我家婆，即係我家婆佢個人好小氣噶嘛。咁我阿媽就唔想話同佢正面咁你衝突。平時好唔好傾啊？我想問下你平時好唔好相處嘅？嗱我啊，好相處啊。我梗係好好相處。你睇下我把聲係嘛，即係個蘭鬼輝未上嚟之後，我一直都係好斯文㗎。係我平時講嘢係好我小氣想問下嘅。你喺條村嗰度有冇人得罪過你？咁又冇，佢哋都唔敢同我嘈嘅，因為大家都係即係咁鬼死惡。咩咁鬼死惡啊！咁人家唔係我嗰啲係見你見鬼啦！佛殺佛嘅，我話俾你知啦，係嘛？見你見鬼啦真係唔夠膽啦見你嗰種人見鬼就搵路走啦佢啊！乜嘢你又喺度插嘴係咪？你而家係咪咁得閒插？你係插嘅話，我唔使講啦嚇。咁你而家知道我想問乜嘢咩嚇？你可以幫我解決到咩問題？我問你。你聽人哋講完之後，你先再答爹好唔好？阿輝哥，你買下咁慘。哇！你使唔使踢埋你咪等你冇機會講啊啦？踢埋你落去唔等你講。等佢自殺。阿小婉踢佢落去。踢咩踢？你話踢啊踢啊嚇？踢佢落去。等我咁呢噶啦。語言識別唔到啦，搞到個個都唔知嘅。慢慢啲講嘢得唔得？慢慢啲講嘢得唔得？有素質啲得唔得？慢慢啲講，吸氣。火遮眼啊！嗰啲爭通街嚟㗎啦，見就見鬼啦，係嘛？咁呢個你話嗌唔嗌通街嘅，大家都唔知道係咪？咁可能咧，佢係平時講嘢快啲，但係佢唔會嗌通街咯。但係老實講，如果我做家婆嘅話，我都唔知點過。即係講真嘅，我倒數第一鬼嘅心門啦！阿小其實就唔係，我哋搞其實就家婆，我哋咁樣偷住嘅，緊佢俾就係攞翻自己個退休卡，行中自己有惡就係去翻你倒數第一咪係咪你啊，姐姐？你係啊，係我啊！哎呀，啱先俾佢激到我彈落去啊！嗱，唔係彈落去，你唔好咁激動，因為語言識別唔到嘅，語言識別唔到嘅嚇。恭喜你翻咗嚟啊！
嗱，我哋慢慢地吸氣呼氣啊，唔好咧，我哋直接講，你哋唔啊，因為輝哥幾廿歲啦，姐姐仔，你就唔好同佢頂，佢長輩嚟好啦，嘅。我尊老愛幼啦，我就睇在佢年紀大過我嘅啫。如果唔係嘅話，我真係想頂佢嘅咧，即係好似我啲明白鵝公咁，我實在係受唔到呢啲氣。哦，明白明白。係啊，咁我只不過係話，即係叫我老公勸佢阿媽先搬翻去住，係先搬翻去，唔係話長久嘅。即係我話想等我阿媽，即係我就接佢翻嚟。咁等我阿媽心情平復咗啦，係咪啊？即係冇影響咁大啦，即係可以心平氣和一啲啦咁樣。到時候咧，再將我家婆咧，即係叫佢搬翻嚟一齊，咁我哋咪一家人其樂融融咯，係咪先？我連後路都幫佢諗好晒㗎啦。但係我即係佢阿媽咧就話要考慮下先，就一直咧就賴住喺我哋屋企嗰度唔肯走，就唔肯搬。啊，明白。跟住咧，咁冇辦法啦，係嘛？咁我要去照顧我阿媽噶嘛。咁你知道一世人咧得一個阿媽㗎，冇咗之後，即係有句説話咪話子欲孝而親不待嘅。咁到時候就陰公㗎啦，係嘛？咁我覺得你都好咪有素質嘅，應該好有學歷嘅你。你咩學歷？係啊，我好有素質嗰啲人嚟㗎。講嘢講得大條道理係嘛？講自己你嘅，咩學歷嘅包括自己其實？喺度啊嘛。嗰啲係保密啊，費事陣間你哋沿住條線啊查到我啊嘛。好啦好啦好啦，子欲孝而親不待，你講得出呢句話咧，我相信咧你唔會低於高中學歷嘅。對唔住，對唔住。咁係咪咁樣先？嗰個俊仔你笑乜嘢先？唔係啊，你呢個俊仔啊，唔使理俊仔。唔係啊，我隔離個 friend 同我講緊嘢，我笑佢話佢唔係話你。你唔好誤會。係啊，你知唔知啊？最陰濕嘅係乜嘢啊？即係有時候有啲人咧，即係唔可以就係齋睇佢表面㗎。佢內裏唔係咩好嘢嚟嘅，即係金玉其外，敗絮其中，就係形容我家婆人。你咪講啲文縐縐，你講重點咁你啲有冇講自己啊？重點咧就係啊，你聽我講，即係聽股唔好搏。唔係你有冇一直咁打岔，我講唔到落去嘅，就好似你老公想同你五嘅時候，你一直喺度咦佢點五你咯？係咪咁嘅意思？你哋家就喺度五咗嘅咯，入正題啊！我依家講啦。冇屋住發爛渣。你聽佢講咗先，唔係佢發爛渣。啦已經。咁你話啦係嘛？佢趁我去照顧我阿媽嘅嗰段時間，佢竟然將我哋間屋賣咗，跟住我就同我老公講，話點解屋企間屋俾人哋賣咗你都唔知？我老公就話係佢阿媽過咗戶之後先話俾佢知嘅。然之後呢間屋咧係賣咗俾我家婆佢外家嘅一個遠房親戚嗰邊嘅。咁嗱，我依家咧就已經係粗身大細嘅，即係有咗 B 㗎啦，係嘛？我唔知道咧佢外家係點樣同我家婆去溝通㗎咯。我就係想你就小圓姐姐你咧就幫我好好地同我家婆傾一下，你就係咁簡單。嗱，依家我呢肚裡面嗰個咧係二胎嚟嘅，我已經去睇過㗎啦，又係仔。你就問下佢想唔想要二胎，就係咁啦。應該係你自己諗你自己，咁因為你個家婆已經係做到咁樣啦，係咪先？佢賣咗間屋嘅，咁你話需唔需要佢養老嘅？我覺得應該都唔需要，佢有退休金，佢有間屋嘅錢，係因為你哋我唔知你老公點樣啦，你做得太絕，導致你嘅家婆咧對你絕望。咁你話你養得起嘅你就養，養唔起嘅就算數啦，反正佢都有孫啦，你認唔認佢都冇所謂，因為嗰啲孫都係佢嘅血脈嚟嘅，係咪？咁又唔啱喎！嗱，佢依家生勾勾嘅時候，梗係冇事啦。咁到時候佢百年歸老嘅時候咧，邊個幫佢擔翻買水啊？嚇，邊個幫佢揾嗰啲吹風打嘅電錶啊？嗱，幫都好啦。咁佢有個仔喺度出心啦。黐線嘅人哋有錢使乜最緊要理啊？係生前身後事啊！呢個係人最基本嘅嘢嚟㗎。即係佢依家要。即係人無遠慮就必有近憂啊！佢依家咧咁自私，佢就因住收尾嗰幾年唔會好得去邊㗎啦！你好高學歷㗎，我姐姐，我話俾你知，你好高學問嘅，真係嘅。係走埋。語言識別唔到啊，唔關我事，佢哋講嘅都係語言識。你好啊，振業，你講啊。聽到啊。咁佢都走咗，有乜嘢好講啫？咁又唔係啊，擔心人就擔心下佢自己先啦。嗱，你咁樣啦，姐姐，你下次啊，嗱，你話人有遠慮必有近憂，呢啲嘢咧，我無權去同佢傾啊。就算你個家婆喺我直播間入邊嚟嘅，我勸你而家唔好連上嚟啦，因為10:32啦，你買咗1萬蚊嘅蟲草，你都唔幫襯我。咩啊？佢買咗1萬蚊嘅蟲草，佢都冇幫襯我。
喂，咪就係咯，仲有一樣嘢喎，仲要喺度佢最講喎搞笑啊！佢最搞笑一上嚟嘅時候講，我嚟啲屋企都唔中意其他人住嘅，特別我家婆啊咁佢叫個老母過嚟住。所以我咪話俾直播間嘅人知咯，呢個姐姐仔咧，佢心裏邊咧佢係雙標嘅，唔係話我小氣啊，係佢雙標，佢第一雙標，佢第二佢由始至終佢都冇當佢家婆係一家人。咁我咁受氣嘅，全部都係你阿媽，全部我啲工資卡我仲俾埋你，咁我點解要同你喺埋一齊？即係點解要仲去乜嘢咧？去供養你咧？咁我不如供養翻我自己。咁我趁而家我養好我自己身體唔好咩？你食唔係我，你唔俾燕窩我食，我自己買嚟食，我買唔起咩？老人家其實唔係咁樣噶，我買唔起咩？真係嘅，你老母食係可以，我食就唔可以係咪？咁我係咪買翻嚟自己食好過啊？我想問你啊，振業，我咪買唔起啊嘛！我賣咗層樓，我幾多斤我買唔起啊？我中意點食點食得啦，我中意點使點使得啦，我嘅決策權喺我隻手度，我使乜俾你揸啫？咁咪就係咯，咁我諗乜嘢啫？我有咩好諗啫？啱唔啱啊？仲有一樣嘢喎，你講到8年之後啊，係要現在活得精彩，8年之後啊，8年再算。我哋而家係過好現在啊，唔使展望未來㗎啦。最痛苦係你點樣展望未來？我點知聽日會唔會瓜釘啊？聽我講埋呢句話咯，我走啦。你講啊，振業。人呢最慘呢就錢在銀行，人在天堂啊！咁梗係啊，使晒佢先啦。嗱，所以我咪飲個雙黃水咯。係啊。小娟姐姐你好好保養啊，我走啦。錢唔在咧，你啲錢響天你啲錢喺銀行咧，你人喺天堂，你點使啊？你以為你喺嗰個咩有個地方叫做雲浮嘅天堂村啊？你諗你都唔好諗啊！唔好連上嚟啦，放你落去啦，好冇？放你落去，多謝你振業啊！30個幣，點知道佢走咗？多謝晒你啊，3蚊雞，多謝晒你啊！我真係好開心啊！嗱，我見到咧，嗱，因為咧，我本來咧，我10點鐘賣貨㗎嚇，咁我而家咧就10點35分啦。咁我聽日咧就唔開播嘅直播間嘅朋友仔，我聽日同埋後日。